歡迎大家翻到嚟玩具樂園嘅開箱頻道啊！咁今日介紹嘅就係呢隻眼前呢一隻 Marvel Legends Deadpool and Wolverine 嘅冇着衫版嘅 Wolverine 啊！咁呢隻 figure 就應該派貨咗好幾日嘅啦，但我今日終於到手啦！哇！今次 Marvel Legends 出呢一款咧，真係追到人出血啦！真係望到 Wolverine 上面冇着衫上半身嗰啲肌肉紋理，哇！真係追到出晒血。好啦，咁大家望望外盒啦，正面、側面、背面、另一面側面啦。好，咁冇乜特別嘅啦。好，我哋馬上嚟開箱啦。好，咁睇下啲 pass 先啦。咁今次 figure 咧就一個本體啦，有多個金門嘅頭雕啦。咁咧附送嘅手型咧就有3對嘅，咁分別就係佢一個即係跟住嘅爪嘅手型啦，一個揸拳頭嘅手型啦，同埋一個攤開手嘅手型啦。咁而家就馬上攞個 figure 出嚟睇睇先。哇！攞到出嚟咧，真係咧，即係不得不讚歎佢孩之寶出呢隻 figure 真係好靚，即係上面肌肉嘅紋理啊，佢完全做到狼人嗰種大隻真係不得了。之後佢戴住個頭雕，都係個頭雕啦，又神似啦，做得好好咁，似呢隻真係。好，咁好，再慢慢介紹下個 figure 先啦。咁望望背面，咁咧其實咧，我哋望到背面其實同前面咧其實有好大分別嘅。咁咧，大家會見到咧，佢正面咧，其實佢上咗少少陰影同埋少少一啲點咁啦。係咪到咧？即係扮佢嘅胸毛啊、毛髮咁樣啦，手都有嘅手毛啦。咁相對之下咧，背脊咧就乾淨啲啦。咁 even 係條褲啦都乾淨啲嘅。大家擰翻嚟正面啦，佢條褲本身嘅正面咧就有啲戰損啊、污咗嘅感覺啦。咁呢個可能都孩之寶爛啦，就做好個正面。個背面就感覺上係有少少唔係好同前面夾啦，不過你望一邊都 OK 嘅。好啦，試試可動先。咁可動就係咁多啦。咁有啲失望嘅，佢呢度係冇butterfly裝佢咯，膊頭係。咁就有啲可動就少咗啲咯，冇得可以咁交叉手就做得冇咁自然咯。如果佢係butterfly裝就好啲咯。好，而家試下更換下其他 pass 先。好，咁而家就換咗個攤開嘅手型啦，同埋換咗個叫喊嘅頭啦。咁大家可以望下，就叫喊個頭咧都做得好出色，嗰種叫喊啊，然之後啊嗰種嘴啊嗰種嘅紋理做得好好。之後咧呢對手型咧攤咗上嚟咧，其實大家有睇 Wolverine 嘅 Deadpool 同 Wolverine 咧都知道啦。其實呢個係喺最後嘅場景裏面啦。Wolverine 拖住Deadpool 兩邊各自插住一邊整嘅負極咁樣，然之後等啲電流通過佢哋嘅時候咧，引接短路啦。咁呢個 pass 就係可以係一來可以俾佢拎嘢用啦，亦都可以俾佢拖即係捉實Deadpool 隻手啦。咁因為我冇買過 Deadpool 啦，咁就重現唔翻嗰個場景啦。但如果一得閒就真係好正呢個 pose 係。咁如果因咗係咁嘅話，應該會執翻隻 Deadpool，即係之前嗰個豪華版嗰個 Deadpool 咧，冧埋嗰個腦筋嘅骨頭嗰個咧，我都想入翻個褲。咁最後就試埋個揸拳頭嘅手人啦，咁就係咁樣嘅啫。不過我要吐槽一下啦，
佢個手型咧，每一對手型裏面咧，佢嗰個水口位咧都賣得唔係咁好，所以啲水口位突咗出嚟。即係無論係呢個拳頭嘅手型啦、攤開手嘅手型啦，佢嗰啲水口賣得唔係咁好嘅。咁我唔知話呢隻出得差，定係即係一個個別性質啦，定係佢本身成個批次都係比較差，啲水口賣得特別喺手嗰方面啦。咁但係就唔太影響把玩嘅。好啦，咁今日嘅介紹咧就到咁上下啦。咁咧接下落嚟咧就開始對比環節啦。咁咧我買咗嘅 Wolverine 咧，特別係呢個Hugh Jackman 版嘅話咧，就唔係好多嘅啫。咁就攞一攞出嚟啦。咁喺 Deadpool 嘅 Wolverine 呢套戲裏面咧，出咗好多次 Wolverine 啦。咁其實我淨係買過一隻嘅啫。咁就係呢個蝙蝠版啦。咁雖然之前都想追翻嗰個灰色戰衣版嘅，但係都暫時未見到好價，先未入手啦，所以就就係入咗呢一隻啦，暫時。咁我哋開嚟試一試先。咁兩隻 Hugh Jackman 咧就企埋一齊啦。咁我覺得隻蝙蝠版真係比下佢，即係太完美啦！側邊嗰個即係冇着上衫版嗰個 body 太完美啦。咁呢一個咧都跌到啲價跌得好誇張㗎，呢一隻都咁，可能佢本身下半身仲啲舊 body 啦，見到佢仲有偏嘅，外面仲有。咁上半身冇乜特別啦，加上件衫又比較累贅啦，可動比較低啦。咁係啦，咁個頭雕咧都似嘅，都似Hugh Jackman嘅。咁咧點解攞呢隻出嚟咧？就因為本身呢個冇上衫版嘅狼人咧，其實仲得兩個頭雕啫嘛，得個咿牙鬆降嘅表情啦，同埋呢個叫喊嘅表情啦。咁咧，如果你想要有真人頭雕咧，就必須要喺其他 Wolverine 裏面攞出嚟㗎啦。咁Deadpool嘅 Wolverine 裏面咧，出個真人頭雕嘅就得呢一隻啦，同埋嗰個黃色戰衣版啦，即係唔係冇走個係最舊嗰個版本啦。好，咁而家剝咗頭出嚟啦，咁即刻試下戴上去呢隻頭先。喂，有啲搞笑喎，點解好似細啲嘅個頭好似個頭可以揈下揈下咁樣，好似係咪唔啱 size 嘅本身？係咪呢隻出大咗少少呢個 body？同埋咧，大家會見到啦，網上都有啲朋友有講㗎啦。咁咧，因為呢個冇着上身版嘅咧 Wolverine 咧係比較偏紅色嘅 body，我唔知係咪因為佢要拍佢係喺打鬥裏面可能即係做咗一個好劇烈運動之後就全身紅晒咁樣啦，真係好出晒汗咁樣啦，就所以就比較紅啲個 body。但係咧呢一隻咧就上面因為佢本身係比較白雪雪啲嘅，所以咧就形成咗少少色差，唔知大家覺唔覺啦？但係咧勉強咧都可以嘅。我試下打翻啲黃燈落去，睇會唔會個色通會褪翻少少先。好，咁我打翻少少黃燈落去啦。咁我色通就好似啱翻少少，但係又唔係話真係好 match。我唔知係因為個頭比較細啊，唔係好襯個 body 啊。即係望落去咧，條頸咧係好粗嘅，條頸係粗過個頭咁樣嘅。陣間再除個頭出嚟就對比下先。咁而家雖然就有啲奇怪望落去，雖然知道 Hugh Jackman 係比較大隻嘅，但係而家襯翻落去呢個頭度咧，好似好奇怪咁，好似我覺得，唔知大家有冇呢個感覺？咁而家收咗隻爪啦，咁樣又大隻換翻個 Jack Hillman 個頭雕啦，咁而家成為咗一個 Jack Hillman figure 啦，就已經係好啦。咁而家我哋即刻除翻個頭出嚟先，咁啊攞翻本身個版本啦，咁樣對比下啦。但係其實望落去咧，條頸又唔係特別粗，咁我條頸可能長啲，因為冇着衫，而呢就係有個衫領遮住咁樣，所以感覺上條頸長啲，但係其實應該差唔多。但係乜着上個頭咁奇怪嘅會？先調翻轉先，調翻轉用呢個蝙蝠版戴翻呢個頭，唔係蝙蝠版戴翻個頭有啱 feel 嘅喎。咁真係唔知點解啦，我幾好睇喎，發現有乜有？除咗頭先嗰隻蝙蝠版嘅 Wolverine 之外咧，我近排咧仲收咗一對比較經典嘅 Wolverine，咁就係呢一 set。嘿，慢慢都盒大家知唔知邊一款咧？咁咧就係呢一個20世紀嘅霍士版本20週年版本嘅 Wolverine，兩隻。哇！呢套 Wolverine 都已經係歷史悠久，而家都好難揾到噶啦。咁我都好感謝可以出讓呢個盒俾我嗰位師兄啊。雖然呢手係二手啦，但係 keep 得非常之好，好似成
佢係攞過嚟 display 影相啦，但係都收翻入盒咁樣，都係而家係好靚仔，所以都好感謝嗰位師兄讓俾我會。咁咧大家都見其實咧佢兩盒咧都各自跟兩個頭雕啦。咁一個就係兩個都係一個本身配對住一個冇表情嘅頭雕，然之後咧另外一個咧就伊牙松個頭雕同埋一個叫喊嘅頭雕啦。咁我就可能伊牙松個同埋一個叫喊嘅頭雕出嚟比較下啦。咁因為頭先變服版嘅嗰個冇表情都試過啦，咁就特別攞出嚟啦。咁而家就試一試先。好，咁換咗個頭雕啦，咁真係搞唔掂啦。呢一個版本個色差仲大，而家鏡頭睇得出好誇張嘅白色同紅色嘅分別。咁加上咧，佢呢個頭雕咧又唔係話好似咁，可能因為本身呢個頭雕係講緊係用緊 X-Men 可能頭一兩集嘅頭嗰個造型去做啦。咁咧唔係好似嘅 Hugh Jackman嘅。咁似唔似20年前嗰個咧？就我覺得還好啦。咁主要係佢個樣咧，覺得真係有少少唔似嘅。好，做下一個。好，咁頭先我就係着皮褸嘅版本啦。咁然之後呢個頭咧就係跟住着背心版嗰個頭嘅。咁呢個比頭先個好少少似多少少啦，但係咧個色差得仲係好大。咁個白色紅色咧都真係好大。咁埋啲睇下清楚啲先。咁咧其實都似Hugh Jackman 20年前嗰個樣嘅，可能真係睇慣咗而家近即係呢幾年嘅佢咧，咁樣就覺得都係而家嗰個順眼啲都係，但係整體都出得唔錯嘅真係，但係色差比較大咯，可能鏡頭前啲咁多個位望一望可以。好，咁拎翻頭先嘅頭雕出嚟啦。咦？咁大家覺得邊個頭雕係最似咧？我覺得幾中意呢一個嘅，咁可能遲下買埋Deadpool and Wolverine 另一個即係黃色制服嘅版本嗰個頭雕再對比下啦。咁今日Marvel Legends Wolverine 嘅分享咧就係咁多啦。咁可能轉頭都會有啲少少相過俾大家睇翻啦。咁就睇下啲唔同嘅 post 咁樣啦。咁歡迎大家繼續支持呢個頻道啦，靠佢留言啊、讚好啊、share 咁樣，係得到大家多啲嘅支持啦。好，咁下一集再見啦，拜拜。